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恒健治 Kaka。大家好，恒健治阿 Ben。105萬喺香港可以買到啲乜嘢？可能買個車位都買唔到。係啦，但係咧105萬咧，可以喺大灣區中山呢邊咧攞呢一套我哋右手邊呢一套4層嘅聯排別墅喎。冇錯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呢邊就呢一套啦。我哋揀兩個戶型，呢個戶型咧就係 D1 戶型啦。D1 戶型佢花園就唔係好大，但係佢嗰個景觀特別好啊！賣個關子先。咁假如你係買邊位咧？呢個位置係入戶花園呢個位置，大概40個方左右。咁買邊位咧？呢啲面積咧都係你自己用嘅。我哋入嚟俾你㗎。入嚟。咁車庫咧就喺後面㗎啦嚇。呢度係我哋人行入口嚟嘅。係。我呢邊。咁佢呢度係1樓嚟嘅。1樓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一個似客廳咯，會客廳咁樣咯。冇錯啦，呢1樓做咗客廳。係啦，咁我上到去2樓睇睇。去行2樓。先嚟睇下我哋嘅2樓啦。2樓咧呢邊係做咗個廚房咧，呢個區域就係餐廳啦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往呢邊睇一睇，呢邊咧仲有埋個洗手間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呢邊睇落去咧就係我哋頭先入嚟嘅嗰個入戶花園啦。係園內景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哋成個小區係起好晒㗎啦。係。而且都係純別墅小區嚟嘅，非常之安靜，環境綠化非常之好啊嚇。咁呢個單位咧唔單止價錢平，仲係好難得嘅一個江景別墅。呢邊做到個客廳啦。客廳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哋呢邊咧就係奇江景啦，包括我哋右手邊呢啲拓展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你到時咧你可以搭一個係啦，做 BBQ 啦，你種嗰啲花花草草同樣都冇問題嘅。咁大。咁我哋上到去3樓睇睇。我哋3樓咧就做咗2個大套間啦。冇錯啦，咁呢個位置就係望我哋園內景啦。咁每一間房咧其實都空間都好闊落嘅。咁前面當然就係望到我哋嘅江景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別墅係無坯交樓嘅，你自己點設計咧就睇你自己。咁呢間房包括夾層啊、露台啊，最多可以間到咧7間房。7間房，5個衛生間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，105萬總價喎。係啊。哇！真係好抵。咁依家上到去4樓睇睇。咁成個4樓咧，佢係做咗個主人大套間㗎。不過卡卡企個位置做咗個衣帽間啦。衣帽間，佢呢個衣帽間真係夠大。超大啊！係啦。跟住我翻呢邊，佢俾大家睇下佢呢個主人套間嘅一個視野先。係啦，主人套間就望到我哋嘅江景啦。咁呢個戶籍咧就係叫 D1 戶型。咁佢就露台大，可能花園就唔係好大。咁你依家睇一個花園大嘅先。咁依家嚟到另外戶型 D2啦。入門口就係呢個位置，車就派呢啲位置啦嚇。咁呢個戶型特點咧就係花園特別大。咁呢個邊戶咧，花園接近230個方，即係話相當於呢個花園咧仲大過呢層樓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揀翻中間位嘅，中間位至少都要80個平方以上。我哋往呢邊行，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後花園仔啊。冇錯啦，後花園。咁佢都係幫你呢啲同埋隔離鄰舍係間開咗㗎。幫你間好咗㗎。呢啲位置就係你自己用嘅。係。咁我從後門開始睇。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客廳啦。咁假如大家中意嗰啲挑高嘅，你可以自己做。將呢度係幫咗佢。咁到時係無坯交樓，你自己點設計啦。係，我哋再往呢邊行行先。餐廳區域，咁呢邊係我哋嘅廚房嚟㗎啦。係啦。佢呢邊咧仲有大間客房喺度喎。係啦，呢邊客房出嚟。咁大門口咧就係啱先個位置啦。呢邊係大門口嚟嘅。係。咁左手邊咧做一個洗手間㗎。喂，佢呢個雜物間好細嘅喎。佢係利用咗個樓梯做咗雜物間，咁你可以擺雜物間。其實呢啲係可以自己用嘅。係。拓展空間嚟嘅。咁依家上到去2樓睇睇。2樓咧就做咗2個大套間嘅，咁中間嘅話仲做咗一個偏廳出嚟喎。冇錯啦，咁呢個空間咧會比 D1咧會闊啲。闊啲。嚇，同埋企啲位置。佢房都大啲啊，講真。係啊，房大啲。咁佢呢邊咧有埋個衣帽間喺度。哦，小朋友嘅衣帽間都咁大嘅。佢往呢邊睇睇。呢個房間就會窄少少，因為啱先嗰邊有一個露台啊嘛。係啦，咁依家上到去3樓睇睇。我哋3樓成層咧都做咗一個主人大套間。係1層嘅正都係。哇！呢個真係好大。嗱，房啦，書房啦。哇！呢個書房你睇下。出邊仲有埋一個我哋嘅個人露台、個人空間。男士喺度煲煙仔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哇！真係誇張。我哋再往呢邊睇睇，佢真係好大喎成。呢就係女士嘅。
女主人嘅衣帽間啦，衣帽間超級大，超級大係咪？係啦。慳翻幾多嗰個咩啊？呢邊同埋呢個洗手間啦，都有足夠位置俾你做浴缸啦，包括你自己做企缸，其實都夠位置嘅，係咪啊？呢個戶型咧 D 戶咧佢就做3層，啱先 D1咧佢做咗4層，咁兩個戶型睇完啦 Kaka，你覺得點啊？佢嘅空間感非常之大，而且佢贈送嘅面積都非常之多。係啊，呢度唔單止大咧，仲係好抵嚇，總價冇錯啦，105萬到就可以攞低啱先嗰個4層嘅聯排別墅嚇。其實講真嘅，105萬你冇話喺香港澳門啦，你喺中山珠海可能只買個3房，即係可能900尺啊、1000尺啊，一個平層嘅3房嗰啲。係啦，但係可以喺大灣區中山呢個位置攞低一個聯排別墅，唔好覺得呢度好飄喎。我哋因為大社區嚟嘅，樓下啲街鋪咧，啱先全部都係開晒㗎啦，全部開晒㗎啦。你日常嘅衣食住行咧都可以滿足到㗎啦。咁去商場點算咧？呢度5谷5分鐘5分鐘冇錯啦，5分鐘車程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最大一個一加一超市。咁一家大家知道啦，係中山最早期嘅一個商場嚟嘅。咁翻到港珠澳大橋，我啱先睇咗下，都係35分鐘啊！真係35分鐘。OK， 咁今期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有朋友想更加多啲了解到樓盤信息嘅話，記得訂閱到我哋呢個頻道啊。咁我哋下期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